李世恒，唔該。好，相信咧規則咧已經頭先睇過片㗎，大家應該冇問題嘅，係咪？雙手擺喺心口前面，等待音樂嘅開始。俾啲掌聲佢哋。好，咁我跟住落嚟就會問成績啦。李曉晴係一下，好，跟住譚少玲32下，好，李巧兒18下，好，跟住劉子怡10下收到，好，跟住李仲力36下，俾掌聲佢。好，跟住李世恒12下收到，好，咁有請呢6位參賽者到台下就座，另外6位上嚟咯喎，江俊豪、岑子穎、冼澤克，是但係咪？係咪？我冇錯嘛 ？OK， 跟住樂嘉熙、李世仁同埋林嘉賢。好，咁請各位參賽者咧放低你嘅道具啦，跟住心口擺喺手擺喺心口前面，等待音樂嘅開始，唔該。好 ，Are you ready？ 音樂可以開始。好，夠鐘。咁我哋而家就要，好，咁我哋首先係江俊豪。江俊豪33下收到。好，跟住岑子穎38收到。好，跟住冼澤克35收到。30，好，冼澤克唔該，18收到。樂嘉熙1下，1同0爭好遠㗎嚇，兄弟1下。好，跟住李世仁16下，收到16。林嘉賢30。好，呢一組暫時最多嘅係江俊豪33下，俾啲掌聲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馬上冇俾佢停，下一組古愛彤、周子瑩、黃子賢、陳詠琳、殷樂銳同埋呢個寫得好料啊，趙柏喬應該係，如果我讀錯咗，唔好意思。好，仲有一位參賽者係邊位咧？喂，嚟緊。好，當你 ready 之後，我哋就會撳掣㗎啦。預備，音樂。
成績啊，古愛彤7下 good， 好，周子瑩35下，俾掌聲佢。哦，係，唔好意思，更正30下。我個5字係聽得差啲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好，黃子賢9下收到，陳詠琳2下收到，殷樂睿1下收到。好，趙柏橋9下，好，俾掌聲佢哋。嗱，我哋咧事不宜遲啊，因為咧我哋仲有2組㗎。下一組郭浩輝、馮偉倫。好，跟住咧，喂，呢個唔係太明喎，一個格寫2個人，即係點啊？陳點啊？雷宇漢同埋黃卓文，咁我當佢2個人啦。跟住呢個係寫得好料啊，睇唔到陳俊生啊，冇辦法睇到1、2、3、4、5，仲有一個黎俊佑，係冇錯，黎俊佑冇錯。嗱，有個寫得好料啊，實在係睇唔到，陳俊生係咪？收到，陳俊天收到。好，預備，真係搭住膊頭玩。哦，明白，收到。係，唔該。哦，咁樣嘅，有雙人組嘅今日，好，收到。不如我哋唔緊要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唔係嗱，我哋唔係太明白點解佢咁樣玩，但係 OK 嘅，我哋接受到嘅。好，預備音樂。參賽者手擺心口啊，唔係手擺心口冇錯。睇嚟我哋香港樂壇有救啦，咁樣落去。OK， 掂啦。咁咧就郭浩輝唔該，23下收到。好，馮偉倫舉手唔該。18收到。好，跟住雙人組，嗱，由於雙人組咧係0嘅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咧係唔啱規矩嘅。好，跟住咧陳俊軒40收到。好，俾掌聲佢。仲有黎俊佑11下收到。好，咁啊事不宜遲，我哋last一組。OK， 鄧尚木、李君賢、黃偉林、龍嘉睿同埋李子賢啊，李志賢。嗱，我哋呢一組咧，仲有1個位置，如果你係而家想報名，我哋都接受嘅。冇，好冇。咁而家我哋5位參賽者擺好你個道具咯噃，準備好未？咦，呢位師兄係 OK， 收到。心口可唔可以擺喺唔係手擺心口前面 ？OK， 預備，音樂。
好，時間到，時間到。好，首先第一位鄧尚木11下收到，李君賢17收到，黃偉林23聽到，23。好，跟住龍嘉瑞20收到，李子賢22。好。多謝每位參賽者。換言之，我哋今日呢一個比賽冠軍係陳俊軒40下，俾掌聲佢。好，跟住落嚟，我哋仲有一個 session 嘅，我哋好快嘅呢個 session係咪？